日咧，我哋去試一間好 old school 嘅咖啡。今日好凍，好睇得結冰。佢呢度咧就比較有特色，比較古色古香。咁你要 order 你可以去前面自己入睇下，就有咩就係有咩加咩啦，有咖啡啦。啱啱咧我就攞咗個 dessert 啦，攞咗個湯啦，攞咗一杯呢度出名嘅高登拿鐵試下食嗰啲 dessert。當初就比較少得晒，所以我就去點到。呢個就係佢嘅高登拿鐵啦，跟住呢個咧就係佢哋自己烘焙嘅 cheesecake 啦。然後我哋仲叫咗一個係呢個咩茶啊？檸檬加薑嘅一個茶，都幾有特色㗎。等我試下個茶先。佢有少少嘅薑嘅辣味，咁聞落去咧更加重嘅係個檸檬味，飲落去咧個檸檬就冇咩味㗎啦，就係個薑嘅辣味為主。咁跟住我又試下我嘅高登拿鐵嘅味道都幾特別，佢上面滲咗鮮檸檬嘅粉啦，跟住配咗少少嗰啲胡椒嘅香料，仲有奶啦、有香味啦，同埋有啲自己特色嘅 cream 嘅。綠色，我哋呢個燈光睇落去似綠色，但係佢叫高登拿鐵。OK 嘅，值得一試咯。咁我哋而家嚟試下個 cheesecake，佢比較鬆，個 cheesecake 一撳落去咧就爛㗎啦。咁我哋試下咩味道先。自己整嗰個辣到飛起，擺新薑。佢嘅 cheesecake 咧冇想象中咁甜啦，比較 creamy。咁佢嘅果醬咧亦都唔係好酸，係比較溫和嘅味道。OK。個深深俾你甜。呢個就係佢比較出名嗰個就湯米屬每日唔同嘅。今日咧呢個咧我睇落就似番茄湯啦，佢冇咩味，就係好單純嘅番茄味。但係佢配咗個包，你有蘸嚟食個湯。我個人覺得就淡咗啲咯，佢好濃稠，但係佢冇咩味嘅，俾我感覺應該係用番茄罐頭打出嚟。個包咧就好鬆脆好香，但係個湯有少少唔甜。如果你口味淡啲嘅話，可以嚟試下。好啦，碗湯咧都幾大下，我食唔晒。不過個包係幾好食，所以我食晒咗嗰兩片包。都冇食，你個湯個湯一半都食唔到。如果你係中意舊式嘅嗰啲番茄濃湯咧，你可能會中意。不過for我嚟講咧，就唔係好飲得落，係啊。咁所以我點完個包之後飲咗幾啖，我已經飲唔落去㗎啦。味道 OK 嘅，佢冇咩特別嘅味道，就係番茄嘅酸味咯，加少少嘅胡椒粉同橄欖油。你可以試下嘅。本身我嘅口味就已經係偏濃㗎啦，特別對酸。咁我個 friend 就覺得佢比較酸啲，我就覺得佢唔係好酸嘅啫，係啦。但係其他特別嘅味道就冇啦。但係個包真係 OK，可以試。跟住咧個高登拿鐵咧飲到最後咧，我發現咧佢底下咧係有啲薑粉嘅少少，咁我哋就冇暈到啦，所以飲到後面比較辣。啱啱飲落去嗰陣時可能佢比較淡啦，係會覺得可以追住飲。